呢啲問題，喂，西藏問題不是今日始咯，唔係今日先發生咯。你話同達賴無關，當然同佢有關，佢係精神領袖，係嘛？點會同佢無關咧？係嘛？既然達賴強調佢唔主張呢個西藏獨立，只係要求西藏自治，既然温家寶認為嗰個談判嘅大門係打開，咁應該由個國際社會仲裁。你大家去談判，但係中共唔會接受咯。呢個係我自己屋企嘅事，點解要國際社會啊仲裁啊？咁人哋唔信你啊嘛，大佬，你有一個比較公正啲仲裁嘅機構，咁啊達賴或者揾一個第三地，大家坐埋喺度傾，咁咪得咯？點解呢件事唔可以成咧？你既然話可以談判，點解唔可以成咧？唔可以成嘅原因就係話，我覺得我唔需要談判咯。我慢慢即係喺個西藏，慢慢我慢慢喺度改善佢啲人嘅生活，西藏慢慢現代化，跟住慢慢漢化，或者漢藏之間咧繼續即係可以融和，咁我慢慢咪融咗你咯，係咪先？咁使乜同你談啫？但係如果有咁理想，就唔會幾十年來係嘛？即係呢個漢藏都係有矛盾係嘛？包括唔好話漢藏，西藏。那些藏民和僧侶都可能有矛盾的，因為有些藏民可能想改善他的生活，但是僧侶呢，我就不需要改善生活，最重要是讓我有宗教自由，我繼續就是、啊、去將這個就是所謂西藏的佛教發揚光大，是吧？現在外國人很多信那些藏傳佛教的，是吧？ 你看看理查基爾、啊、朱莉羅伯斯、啊、這些大家上去就是看看那些西方的網站，你發現原來很多外國人支持即係呢個信呢、這個，所以即係支持呢、這個達賴，同埋有啲係對嗰個藏傳佛教係好有興趣㗎，係咪先？咁呢個都係文化嘅一種啊嘛，係咪？即係大家要從文化角度，我成日講點樣先至係叫中國人？中國人就唔係從一個狹隘血緣嘅嗰個民族主義，嗰、那個叫道德動機。我同你大家流同樣嘅血液。同樣黃皮膚，我哋自己有，所以你刁民阿牛，如果同個鬼佬嘈嘅時候，你揼佢，我幫你拖。嗱，呢啲咧就係義和團式狹隘嘅民族主義。你不問刁民阿牛啱定唔啱，總之佢同條鬼佬打交，我就揼條鬼佬。呢啲叫自己人。中國人呢種自家族思想、種族思想發展到嗰種，即係所以民主政治冇辦法開花結果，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原因。怎樣才為之中國人？我自己幾十年，我們自己的看法就是，你在文化上面的認知，你決定你是不是一個中國人。你現在那班在中南海在人民大會堂那班在那裡喝茅台那班假洋鬼子，怎會是中國人？你對中國文化有多少認識？講普通話都講到一嚿嚿，我們特首都要注音，都講得挺好。你對中國文化有多少認知啊，大佬？搞母語教學搞到劈屎，係咪？而家中學冇中史讀，係咪？你呢班咁嘅權貴有幾多個對中國文化有認知啊？小弟講緊嗰個祖宗不足法，人言不足殉，天變不足畏，係出自王安石欺凌變法，有幾多人知啊？係咪？你我講你而家喺人民大會堂開緊會嗰扎人大代表。政協委員香港去嗰啲啊，你有幾多知道温家寶講嗰三句説話，黃安石講嗰三句説話係個背景係點樣嚟啊？正話我講咗俾你聽啦，係咪啊？仲有不但止講俾你聽，我哋仲有批評啊。所以文化認知就係話對自己嘅歷史文化有一種尊嚴的自覺。偉大嘅你覺得偉大，不足嘅你覺得不足，咁樣先叫中國人，就唔係話喊打喊殺。是吧？中國要怎樣強大？成日嗌中國強大，又不知道中國怎樣強大，令到中國強大的那些叫中國人。包括現在我們在香港人網這班這所謂即是粉青大陸來那些在擾亂個網站那些人，是吧？語無倫次那些人，是吧？什麼都、哎、西藏自古以來就是中國的領土，台灣是中國的一部分，沒錯，當你說得，那你用什麼辦法去將這種這樣的認知啊，即係將呢種認知令到大家可以接受，係嘛？係有咩問題喺入邊？係嘛？所以中國人嗰種民族主義就唔係呢種狹隘從道德動機出發嘅呢種血緣嘅啊呢種咁嘅所謂民族主義咯，係嘛？
當你國家遭受外侮的時候，民族主義才會出現嘛，大佬。當你太平盛世的時候，你不清白的時候，又沒有人侵略你的時候，講什麼民族主義啫？係咪？很簡單，如果你辦奧運，你舉辦奧運是不是民族主義啊？你一方面可以體現中國人，哦，原來我們可以自己辦奧運，然後在國際社會裏面得到很多人認同，辦完奧運之後的國際地位提升，喂，那個已經不是民族主義來的了，是某個程度是世界主義來的，那些叫做，是吧？全世界是一個地球村的，無分彼此的，大家來北京舉辦奧運，奧運精神就是無分種族，無分國界，大家在一個公平競爭底下競技，這個就是奧運精神，這個就不是民族主義來的。如果你將它狹隘成為民族主義，就是我們中國有很多金牌，啊，一星期至五星期大家流眼淚，是吧？那個就是在情感上面那個民族主義會出來，但是你沒有傷害到人。但是你這個獎牌怎麼來呢？在一個公平競技，不同種族在一個公平遊戲規則底下去參加競逐，然後拿到獎牌的，是吧？這些是很簡單的道理。如果這樣都有得拗的，那就沒得說，大哥，是吧？個個中國人都希望中國富強，中國富強的基礎是什麼先？起碼個人民有尊嚴先。中國富強的基礎，除了我們要過啲好的生活，要過啲有尊嚴的生活。而家咪全世全中國13億人口都是過啲有尊嚴的生活咧？係咪有很多地方不足咧？係咪？我哋有很多少數民族，西疆係嘛，廣西、西藏係嘛，佢哋係咪過一啲即係平等嘅生活咧？呢個先係值得我哋去反思檢討噶嘛。西藏嘅事件又影響台灣嘅選情，好得意喎。所以馬英九早兩日講嗰啲嘢咧，有即係共產黨又好反感咯，係嘛？跟住阿謝長廷又將佢一軍咯，好笑喎。首先，就民進黨操作呢個西藏事件，根本就唔知道經過情況係點，就講到屠殺添，語無倫次啦，係嘛？今天的西藏就是明天的台灣，係嘛？咁你唔好選馬英九啦，你一定要選民進黨，因為如果你選馬英九，馬英九同共產黨勾結，馬英九係支持統一，係嘛？即係呢個就係用嗰個族群、省籍啊，即係愛嚟。作為操作選舉啊，即係一個意識形態。咁啊，例子就係、是、你睇而家共產黨啊，佢屠殺西藏人民啦。呢、這個即係有少少夾硬嚟啦，係嘛？馬英九見到你民進黨咁，咁佢要表態，所以佢要譴責中共鎮壓呢個西藏人民。講講下又講過龍添。嗱，如果你惡法外咧，我唔排除杯葛奧運。喂！咁啊，共產黨就興啦，大佬話你越嚟越離譜，跟住啊，謝長廷就話啊，你又忽軟忽硬喎，唔得喎咁。即係從呢啲例子你睇到，因為咗選舉，選舉講嗰啲嘢全部都唔算，係嘛？呢個咪係一個最好嘅例子啊！選舉講嘅嘢全部都唔算嘅，係嘛？咁所以即係有時就真係睇下呢啲咁嘅嘢咧，就我哋都覺得好笑嘅。好啦，咁啊，今日時間差唔多啦嚇，我哋就到此為止。